大家好，今日就講2018年 DSE Paper 1 MC 嘅第35條。咁呢一條呢，就淨係得20% 嘅答對率。咁可想而知，我哋好多同學都撞錯，或者有好多同學都根本唔識答嘅。咁呢，所以我哋以下落嚟，我哋會詳細解答呢個條嘅題目究竟有咩奧妙之處啦。咁我相信好多5星星或者5星嘅同學都會覺得呢一條其實唔係好難嘅啫。但係如果對於一啲 M4 嘅同學嘅話，佢哋就會覺得呢一條可能比較 tricky。咁其實唔需要怕嘅，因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MC 技巧可以幫到你，等你唔需要盲中中咁亂撞，咁就唔知自己真係答得啱定唔啱啦。咁事不宜遲，我哋不如就即刻去馬睇下呢一題究竟係講乜啦。咁35條係講 The following photograph shows a dissected pig heart， 即係呢幅圖係 show 緊一個切開咗嘅豬心，而佢幅圖係 show 住一個 chamber X 嘅，就嗰條題目就問你 Which of the following description about chamber X is correct？ chamber X 有邊幾個可能性呢？咁就要睇翻我哋嘅心臟有幾多個心室同埋心房啦。咁呢，我哋心臟有左心室啦、左心房啦、右心室同埋右心房嘅，而佢哋嘅英文分別係 left ventricle、left atrium、right ventricle 同埋 right atrium。咁呢4個 chamber 都各自有佢哋嘅功能嘅。有唔少學生都會覺得呢4個 chamber 對應嘅功能係比較難記嘅。咁但係其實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可以幫你解決到呢個問題，就係要大家溫一溫血液流經每一個 chamber 嘅順序。咁通常我哋會由大靜脈 vena cava 開始數呢個順序嘅。首先，血液會由 vena cava 大靜脈進入 right atrium 右心房，跟住進入 right ventricle 右心室，然後進入呢個 pulmonary circulation 即係肺循環，先至翻去心臟嘅 left atrium 左心房，然後進入 left ventricle 左心室，之後被泵去 aorta 大動脈。所以根據個順序，我哋就可以知道 right atrium 係由 vena cava 接收血液，而 right ventricle 就係負責將血液泵去 pulmonary circulation。left atrium 就係由 pulmonary circulation 接收翻啲血液，而 left ventricle 就係負責將血液經 aorta 大動脈泵向全身。而家如果望翻 multiple choice 嘅話，你可以見到 A、B、C、D 呢4個選擇已經包括晒喺我頭先所講嘅嘢裏邊㗎啦。咁樣溫法係咪好簡單呢？冇錯，一啲都唔簡單。前面我只不過係想幫你溫溫書、清清 concept 啫。而家先至進入正題。做法開 MC 有2樣嘢一定要記住嘅。首先一定要將 A、B、C、D 分類，然之後再抽走其中嘅選項。如果你有100% 信心肯定你嘅答案係啱嘅話，你可以唔做呢個 step。但係我基本上都十分建議你 check 答案都用呢個 step 去做一次。咁不如我就用呢一題做一個示範啦。首先我哋將 A、B、C、D 分一分類先。A 同埋 C 都係 it receive blood 嘅話，我哋就將會歸佢哋為一類。B 同 D 都係 it pumps out blood 嘅話，我哋都會將佢歸為同一類。好明顯 atrium 嘅作用係 receive blood， 而 ventricle 作用係 pumps out blood。透過仔細觀察，我哋可以見到 chamber X 上方有一個開口嘅位置，所以我哋可以判斷到 chamber X 係一個 ventricle， 因為佢喺 valve 嘅下面。呢個時候我哋已經可以抽走 A 同埋 C， 因為佢絕對唔會係 atrium。而剩翻嘅2個選擇，我哋可以根據 chamber wall 嘅厚度而判斷究竟佢係屬於左邊定係右邊。咁我哋可以見到左邊嘅 chamber wall 係比較厚，而右邊嘅 chamber wall 係絕對比較薄嘅，所以我哋可以清楚咁知道 chamber X 係屬於右邊嘅。咁我希望大家唔好誤判中間嘅 septum 為右邊啦，因為可能有唔少嘅學生或者我以前有啲學生都會誤判呢個 septum 為右邊嘅心臟嘅 chamber wall， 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犯呢個錯誤。所以喺一輪嘅篩選之下，我哋已經可以得知 D 係最終嘅答案，即係 it pumps out blood to the pulmonary artery 係 chamber X 嘅工作。所以我哋可以透過一系列嘅技巧同埋唔同嘅方法去應付呢啲 MC， 即使自己可能唔知道其中嘅答案，我哋都可以修正50-50嘅機會去答中。所以 DSE 份 MC 紙唔係俾你愛嚟油顏色嘅咯。
因為你係一定會有機會撞得中嘅答案㗎，所以千祈唔好浪費你嘅每一個分數咯。咁頭先喺我眾多嘅 MC 技巧裏邊，我淨係用咗2種嘅 MC 技巧啦，所以如果大家想喺 DSE Bio MC 裏邊可以攞得高分嘅話，就記住留意我哋嘅 channel，日後有冇其他關於 DSE Bio MC 嘅片可以幫到你啦。